做啦。我覺得正常嘅阿姨都唔會咁做啦，係嘛？我就係講佢人品好咯，善良咯，所以就係咁咯。咁你試下同佢坦白下，睇下佢咩感覺，咩，佢點回響你啊嘛？哦，係咪啊？我同我同事個唐大姐咧，你覺得我哋有可能嗎？你都唔中意佢，有咩可能啊？你咪攞嚟問嘅咩？你都對佢冇感覺。但係佢一直暗示我喎。佢暗示你，你唔中意佢咁，你都冇辦法㗎，係咪？咁佢媽媽咧，我同佢媽媽有可能嗎？咁你咪問下佢爸爸中唔中意你咯？喂，你話阿姨啊，你中唔中意我啊？反正依家我就中意你咯，我就要追你咯，係咪啊？你接唔接受我啊？你唔接受我啊，就算啦咁啊，係咪？我就暗示過啦，但係佢迴避我喎。迴避你，可能你做得唔夠明顯啊嘛。應該識嘅，應該知㗎啦。但係佢迴避我，可能因為係年紀相差太大啊。但係佢又冇拒絕，就係迴避一下咁啊。冇拒絕就迴避一下，咁你就做明顯啲咯，睇下佢拒絕得你明唔明顯咯。明顯嘅話咧，你就證明佢係唔咩嚟啊嘛。哦。但係我哋兩個咧，每次獨處嘅時候咧，佢個檔仔又出現啦。我想有啲嘢我講出來都冇機會講啊。你呢個案例有啲搞笑，你呢個案例係咪啊？睇你俾人嘅感覺咧，你又想食個堂姐，陣間你又想唔放過佢阿老母咁樣，點得嘅咧？係咪啊？你只能夠最好係二選一咯。佢當堂姐我就唔想啦，係嘛？我而家好煩啊！你問下主播啦，主播都覺得都好似好無語啊，對於你呢種情況。我都有買過禮物俾阿媽嘅，但係每次都俾個堂姐請走咗啦，想送俾阿媽都唔得。我睇下邊個嚟嘅？喂，唔知下邊個都冇聲出嘅。下邊個嚟㗎？喂，係你好，我姐姐。你好。係點樣啊？喂，係啊。哦，我想話下哥哥啫。你點樣話哥哥啊？你唔覺得佢啲思想有啲矛盾嘅咩？有咩矛盾啊？你唔中意就唔中意啊！你點解又去中意個朋友個媽？九唔搭八嘅你身為一個90後，你思想應該係先進嘅。先進啊！但係佢阿媽的確係溫柔善良啊，人品好嘛，所以溫柔善良你都唔可以咁噶嘛。而且佢仲係單身嘛。出邊好多女人都溫柔嗰啲㗎，你點解中意80後？你90後？係，我覺得年齡咧就唔係界限嘛，因為佢又係單身嘛，而家揾老婆好難揾啊，佢對我又好嘛，我就中意咗佢咯。不如點解又佢個堂姐咁又冇下問咧？你點解啊？堂姐因為我對佢冇感覺嘛。點解冇感覺？你話俾我知。你好啊，呢個叫做坤浩。我啱垃圾啦。因為阿哥哥，啱先講，講明嗱，你老實實答我，你究竟有冇食過人哋唐家姐？冇可能知嘅，冇可能。如果你斷片啦，係冇可能做到嘢嘅。就係啊，呢個男性就知道啦。酒醉三分醒，你有冇做過自己肯定知嘅？你唔好喺度又話我唔記得㗎，好似冇可能唔知嘅。我印象中就係冇，應該就係冇。冇印象中冇，有就有，冇就冇。哦，咁就係肯定係冇啦。如果都係，咁你肯定係冇，咁你又同人咁，你又唔同人講，咁你可以同人講清楚噶嘛？如果係冇就同人哋講，又喺度拖，你喺度拖你喺度，你變咗俾人哋希望。啊，我知1.48米150斤，真係一個正方形嚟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唔真係好難，你1.48米150斤。哦，所以我唔中意佢嘛。你唔中意人哋，天啊！你中意一個母親，人哋你朋友個媽去示愛啊嘛！你兩頭拖住，你做人一定要明確噶嘛！你唔可以咁樣做噶，做人啊！但係嗰個堂姐咧就一直話我有侮辱佢。有冇侮辱都好，而家咩年代啊？你身為一個男人，你唔出嚟伸張正義講明白嘅咩？而家唔係英雄救美，而家係溫柔救英雄啊！而家變咗，所以佢中意咗人哋溫柔啊！你知唔知啊，姐姐？我完全對個堂姐就冇感覺，完全都冇感覺。你冇拍過拖㗎，哥哥。講清楚啊！佢要我負責喎，佢話要我負責任。而家咩年代啊？而家咩年代啊？負咩責任啫？你根本都冇做。而家咩年代啊？仲要負責？你啲思想同衰過50年代嘅思想啊！負責。又話佢係第一次喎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啦。好煩。幾多次都好，你唔中意人哋，你就要同人哋講清楚。冇錯。你唔好拖拉拉，你俾假希望人哋。冇錯啦，而家咪就係俾緊希望人哋咯，而家就係。而家人哋咪就諗住有呢個希望咯。但係佢要我賠償啊！而家佢個主就係咩償啊？有乜證據話我咁啊賠償？講清楚，你講仲講清楚。喂，我真係冇做過喎，你冇唔温柔呢樣嘢冇得攞證據出嚟啦！你話侮辱就侮辱咯，你可以反告翻佢話你侮辱你㗎，佢侮辱你㗎。而家我都唔回應佢啦，我都唔理佢啦。我唔理佢。而家咪即係變咗默認咯，而家。你嘅默認咯，你可以調翻轉話侮辱你㗎。仲有啊，我朋友嘅媽媽亦都唔知道接唔接受我咧，而家我都唔清楚啊。接唔接受你呢兩個人嘅相處㗎嘛？你問其他人，點知道你哋點樣相處啊？表白，看佢呢個大姐動情不動情，知唔知？哦。
佢就應該要同埋佢呢個堂家姐搞清楚呢啲關係，斷清楚先嚟講。先嚟講下一個阿姨先嚟講係咪啊？佢之前嗰個冇錯，你首先一定要釐清呢個關係，撇清呢個關係先。你係冇做過嘅，你自己一定知嘅，冇可能唔知嘅。你唔好講大話。你反鬧翻佢，冇錯，話佢冇你自己做咗又喺度反口覆舌，又話冇用喎，好似係冇喎，你千祈唔好咁。嗱，哥哥仔到底有冇做過㗎？冇啊，絕對冇啊。絕對冇。咁其實冇嘅話，點解你唔講清楚啫？好簡單嘅啫喎。但係我而家冇證據啊，冇證據我真係冇嘅。都冇你可以告同人講清楚冇噶嘛？佢如果佢再反鬧你，你可以反告翻佢噶嘛？而家咩年代啊？冇，我仲要大庭講仲講添啊！如果我冇真係冇嘅話，我仲大庭講。正常嚟講咧，一個人醉酒咧，佢係冇可能做到嘅。冇錯啊！即係我哋男人。如果你話斷片咧，係冇可能。如果佢飲醉咗斷片咧，佢係冇可能完成。多謝一念嚇，多謝。呢個三分成，如果有做過就一定做過，自己知嘅。呢個哥哥仔咧，佢未拍過拖喎，佢話。係啊，咪老公或者一早都估到啦。即係佢俾人哋咁樣。如果唔係，佢點解對呢個大姐咁重情嘅？人哋話哥仔，你肯定係俾人哋坤咗㗎啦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冇辦法啦，絕對係俾人坤啦。跟住又問佢攞5000，咩冇啊咁啊喺外邊啦。佢屈你啲錢啫，嗰個女啊！阿雙哥，冇錯啊！你飲醉咗，佢點可能做得到嘅？咁我開咗風扇服聲嘅。佢呢個呢個女呢個唐大姐有冇問你攞幾錢？